大家好啊，欢迎来到我们日更频道的。今集呢会同大家睇一睇啲同澳门楼价相关嘅数据嘅。就睇下今年啊澳门嘅楼价有冇下跌到啦。我哋开始之前呢就记得先订阅咗我哋嘅频道先咯噃。咁根据呢个统计记普查局嘅资料显示啦，今年第一季完成咗缴纳印花税程序嘅楼宇单位同停车位呢买卖一共就1987个嘅。总值呢就是 105.2 亿澳门币嘅，按季就分别下跌咗 16.1% 同 22.4% 嘅。住宅单位个买卖呢就有1310个，按季呢就减少咗320个嘅。成交个总值呢就是 84.7 亿，下跌咗 26.5% 嘅。咁现货嘅住宅成交数目呢就是 1179个，同金额呢就是 73.7 亿澳门币嘅，分别就下跌咗 13.4% 同 16.1% 嘅。住宅楼花个成交数目呢就131个，金额呢就是11亿嘅，分别就下跌咗 51.1% 同 59.7% 咁多㗎啦。而整体个住宅单位呢每平方米嘅实用面积就平均价格呢就是10万蚊澳门币左右啦，个跌幅呢就有 8% 咁多嘅。呢个係按季嘅跌幅啊。咁当中啦，澳门半岛就97700蚊一平啦。氹仔呢就係103000左右一平嘅。路环呢就係107000左右一平嘅。分别就下跌咗 4.9%、12.4% 同 10.9% 嘅。咁现货住宅呢平均嗰个价格呢就係95409蚊一平方啦。按季就下跌咗 4% 嘅。咁成交呢就主要集中喺氹仔嘅中心区啦，就有180个嘅。黑沙环新田海区就152个。黑沙环同埋右汉呢有104个。平均嗰个价格呢分别就係每平方米101979蚊。同埋115379蚊，同埋呢个96903蚊嘅。咁住宅楼花个平均价格呢就按季下跌咗 4.3%， 去到149714蚊澳门币嘅。路环就有33个，筷子机就32个，望下同水塘区呢就有26个。咁个平均价格呢分别就係每平方米131142蚊、152744蚊同埋呢个170860蚊嘅。嗱，上边都係实用面积嗰个平方米尺价嚟㗎，就唔係建筑面积嚟嘅。而办公室嗰个单位每平方米嘅实用面积呢个平均价就係113331蚊嘅，按季啊就上升咗 4.9% 嘅。工业单位呢就上升咗 26.4% 去到51631蚊嘅。咁第一季订立嘅不动产买卖契约呢就係有2911单嘅。订立嗰个涉及嗰个不动产数目呢就有3681个，按季就下跌咗 8.8% 嘅。订立呢个按揭贷款契约嘅呢就有2702宗，咁涉及不动产数目个数量呢就係3115单嘅，下跌咗 21.4% 吓。咁喺私人建筑方面啦，截至到去今年第一季尾，处于呢个设计阶段同在建中嘅住宅单位呢分别就有8505个同埋2596个，另外呢仲有就1683个就做緊验楼嘅。咁喺季内呢就获发动批示嗰个住宅单位呢就有231个，全部都系喺澳门半岛嘅。而其中啦，冇间隔单位同埋两房单位分别就占咗 44.2% 同 31.2% 嘅。获发使用准照嘅住宅单位呢一共就10个啊，全部都系喺澳门半岛嘅，同埋都系冇间隔嘅单位嚟嘅。嗱，上边讲嘅呢就系澳门统计局俾出嚟嘅数据啦。大致个意思呢就系澳门而家嗰个平均实用面积嗰个尺价呢系跌咗大概有 8% 咁多嘅。其实呢一部分呢都开始反映而家澳门嗰个经济噶啦，楼市都开始有接近10%左右嘅跌幅啊！我讲整体楼市啊，可能真正嘅跌幅咧，仲要系比上边所讲嘅8% 都仲还要高嘅。点解我会咁讲呢？因为啊，其实好多人买楼嗰阵时咧，都为咗悭呢个首期，都系会喺合约嗰度做下手脚嘅。咁点样做手脚法呢？其实就好简单噶，
就喺個合約價嗰度佢做高佢咯。等去到銀行度批貸款嗰陣時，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批到啲貸款。如果喺銀行嗰度可以批高啲貸款嘅話咧，咁樣自己個首期就變相可以俾少啲啦。而家好多樓咧喺銀行嗰個股價都係高過佢而家市面上邊嗰個賣價噶啦。咁啊呢一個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公開嘅秘密嚟嘅，而且啊好多人好多地產都係咁樣做嘅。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咧，上邊政府嗰個數據就只係反映到合約嗰個價格咯，但合約上邊個價格咧，但係喺呢個合約上邊嘅價格嚇都有8%左右嘅跌幅啊。同埋，如果係一般做高合約咧，都可以做到5到10% 左右嘅升幅嘅。咁啊，最多我見過係可以做到15到20% 嘅。如果係按上邊個推測咧，可能真係有機會個跌幅係超過10% 嘅整體樓市啊。如果係咁樣，就真係幾誇張噶。不過始終澳門個樓價咧，都仲係同經濟方面係息息相關嘅。如果澳門個經濟咧都係咁樣差落去，未來個失業率又再高啲嘅話咧，其實政府就算係派幾多次錢都係冇用噶，因為每個月供樓嗰條數咧，其實都好金好犀利噶。如果係冇嘢做半年，供樓嗰度咧都真係會幾煩惱噶。再加上其實而家環球嘅經濟係出現咗一個叫做系統性風險嘅風險啊嘛，呢個風險咧係不可抗力嚟嘅。所以就唔係話澳門自己單方面就可以扭轉到成個經濟環境㗎嘛，所以而家其實澳門個樓市呢就有一定嘅向下風險喺度嘅。不過而家呢就暫時嗰個建造尺價同每尺嗰個成本都比較高嘅，可能咁樣呢就會跌得慢啲啦。另外仲有呢就係而家澳門嗰個租金都係下跌緊嘅，因為勞工就少咗啦。另外就仲有一批人工高嘅勞工咧，就俾人炒曬啦，所以就變咗而家會喺澳門租樓嘅人咧，都係相應咁減少咗嘅。呢一部分咧就直接已經反映咗喺租金上邊噶啦。而家澳門嘅租金咧，基本上跌咗有大約10%左右嘅。喺本身澳門個租金回報都唔高嘅情況之下咧，仲要再少咗人租啊！咁喺大家都減價嘅情況之下咧，都真係幾麻煩、幾難租出去嘅。特別係嗰啲千幾萬嘅樓啊，而家好多咧都可能只係租緊10000左右嘅咋，個回報完全唔合理㗎。而喺今年嘅下半年啊，澳門嗰邊個新關口都會開㗎啦，嗰度咧就係24小時嘅。我相信到時嗰啲勞工好多都係會轉去大陸嗰邊住㗎啦，甚至好多租緊樓嘅澳門人咧都有機會會上去上邊㗎啦。呢一部分咧對澳門個租金市場嚟講，可能係會進一步雪上加霜嘅，所以呢，如果係想炒樓嘅朋友就真係要考慮清楚先好入市啦。不過如果係自用嘅朋友呢，供得起又啱價嘅話呢，都可以考慮一下買嚟自用嘅，因為我哋呢都唔知個價之後會唔會跌㗎嘛，所以如果係自用嘅話呢，按返自己個需求就可以㗎啦。咁今集呢我哋就睇到呢度先啦，大家如果有咩想講呢，都歡迎喺下邊留言㗎喎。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